多謝大家嚟臨今日呢一個嘅分享啦。咁我哋嗰個題目咧就叫做城市觀察員。咁我就剛才留意到我哋個城市咧係括住嘅喎。咁會唔會當中咧我哋分享嘅嘢係，會唔會有啲係窄界或者有啲含糊嘅位置咧？咁今日咧同我一齊，我係香港為美嘅曉敏啦。咁我就今日咧就同我哋一齊分享嘅咧就有Kevin Matt 啦，即係我好多年嘅朋友啦。咁佢係一個建築師啦，亦都係一個街招嘅創辦人啦。咁亦都係佢好多重嘅身份，但係咧，我諗最為人熟悉嘅咧就係佢都係一個攝影師啦。咁佢係特別多嘅同建築相關嘅一啲攝影作品啦。咁喺佢嘅 IG 上面都係經常都會出現喺大家嘅眼球上面啦。咁就係亦都係我都知道佢應該係上年咧，亦都攞咗一個同建築有關嘅一個攝影大賽，係咪啊？係啦，透過一個Brutalism 嘅 research 咯，攞咗一個 design 嘅大獎咯，叫做係啦。好，恭喜你！咁另外咧，就係今日我哋亦都有呢個香港島嶼研究所嘅兩位嘅一個founder 啦，咁就係阿 Leroy 啦，同埋阿志。咁就係今日咧，佢都會同我哋一齊咧，係分享一啲香港一啲島嶼嘅一啲嘅研究啦，或者佢哋嘅一啲嘅觀察嘅心得啦。咁喺我哋進入呢個題目之前咧，想即係問下兩位啦，其實咩叫觀察咧？觀察係咪睇得深入啲、睇得仔細啲、睇耐啲就叫做觀察咧？我可以分享先嘅。其實呢個問題我琴日都思考咗好耐。究竟觀察其實係日常生活中我哋常做嘅事啦，但係如果要即係用文字去簡單去概括我哋每日都會做嘢，其實我覺得都有相當難度。但係我諗簡單嚟講，我諗觀察係一個我哋大家去建立周遭環境認識嘅一個過程啦。咁開頭係會用自己嘅感官本能嘅感官去體驗身邊唔同嘅事物。但係其實再深遠少少嘅觀察，其實唔係淨止係一個感官上一個被動嘅接收咯。我覺得係應該係一個主動嘅參與嘅，係因為往往如果我哋想有一個深遠啲嘅觀察，係想解讀到我哋嘅世界啦。咁其實往往都係利用到自己一啲成長背景啊、心路歷程一啲文化嘅框架咁樣去投射翻出嚟，去令到我哋可能有個比較，咁啊開始認識到一啲可能價值少少嘅嘢，一啲社會嘅一啲 pattern 啊咁樣。咁所以其實可能同一個風景，大家唔同嘅背景會有大家唔同嘅想法咁樣。就觀察係呢個樂趣之處，就係揾到一啲自己最觸動到自己嘅嘢，然之後再去發掘、再去研究咁樣咯。我就簡單直接少少啊，對觀察呢個兩個字，我自己就覺得好即係喺條街啦，或者係喺一個環境入邊啦。觀察就係其實解釋緊你對嗰個地方邊啲嘢乜嘢嘅價值係對你係重要，亦都係你想係點樣同人哋去溝通，最重要嘅地方係乜嘢咯？咁係不斷咁透過呢個過程去shape 緊呢個叫做溝通嗰個渠道喺邊咯，係咯。可能對於我嚟講，可能觀察就係，因為我本身係建築同設計師啦，咁可能我覺得觀察係一個工具嚟嘅，即係點樣去理解一啲事情，同埋去同一啲事物有連結。咁我諗其實就呢位講話參與啦，其實我諗其實觀察好睇，即係觀察者同被觀察者嗰個關係嘅，即係點樣可以參與喺呢個世界，或者你點樣可以融入到去觀察一件事。即係例如，如果你想去觀察一個城市，咁喺我嗰邊就可能係首先我哋可能會諗下點樣設計一個城市先，然後透過我哋擁有嘅工具去理解嗰件事。即係呢個就可能我又跳翻遠少少咁樣，係。係啦，咁我哋又回歸翻去最起點啦，我哋由最遠嘅地方翻嚟啦。咁就初心係啲咩咧？點解你哋會開始即係城市觀察咧？咁我自己，譬如我自己係好喜歡記錄一啲歷史建築啦，呢一啲嘅老店啦。咁我嘅初心就係好希望喺啲事物佢消失之前，可以留低佢嘅影像，俾其他人去睇到，或者係去記錄低佢嘅唔同嘅面貌啦，佢變化。咁你哋嘅初心又係啲咩咧？可能我講先啦。咁我其實一開始我 show 咗少少相
解釋呢樣嘢。因為其實我覺得我細個咧就好中意拎住個相機去周圍影相。咁嗰陣係拎住屋企人嘅菲林相機，咁都唔係可以亂影嘅一啲工具啦。因為當時每一張菲林都貴嘅。咁但係去到大學時期咧，開始真係有數碼相機呢樣嘢啦，亦都係透過當時讀緊嘅建築學嘅一個學習過程啦，其實會做好多 research 嘅。咁我諗佢哋都好認同呢樣嘢。咁我哋個學術嘅一個 semester 咧，其實就通常將佢分咗做一半咧，就係做 research， 一半做 design。咁所以當時咧有好多個semester 嘅頭半咧，其實淨係做觀察同埋去諗嘢嘅啫。咁呢個過程其實我覺得係幫咗我好多。咁其中一個我想講嘅例子就係year 2嘅時候啦，其實個 design 嗰個 ability 都好，都仲未係真係好好啦。都係訓練緊你觀察先嘅。咁當時就有一個題目就叫我哋去睇下一啲places of exchange 啊。咁講緊 exchange 即係一啲交換物件啦，或者係一個買賣嘅地方。咁我就揀咗旺角嘅街市一啲市集嘅位去觀察啦。咁其實當時我記得我個 professor 就話我呢一相特別講到一個我特別嘅一個 viewpoint 啦，就係好多人會睇街市就係呢一浸嘅，即係中間好熙來攘攘嘅一個景象啦，中間嘅一個位。咁但係我就有時會 capture 到一啲 moments 咧係見到有個 contrast 嘅，即係見到大街同埋後街嘅一啲前邊咧就好忙，後邊有啲人喺度休息。一個後街嘅速度亦都係慢好多嘅。咁呢一啲咁樣嘅觀察，其實我就好中意，亦都係當時develop 咗一啲咁樣嘅觸覺啦。咁我幾年嘅一啲 research project 都係用咗影相去做一個切入點嘅。譬如呢一個其實係研究緊中環好近嘅Pure Street 嘅一啲視覺嘅譬如上邊嗰兩條咯，簡單就講上邊咧嗰一條咧，其實係講緊行緊條斜路，一路由山上邊行落去海邊嗰個天空嘅大細啦，有冇一啲特別嘅 moment？下邊嗰一條咧，可以指一指。下邊嗰一條咧，其實就講緊調翻轉啦，咁就係由山下邊行上去山，咁個天空其實係一路咁縮窄咁樣。咁我甚至去到 thesis 都係有一兩張相去解釋我去睇一個空間啦，有一個好繁忙嘅空間，同埋當中揾到一啲好一個叫做 still 嘅 moment 啦，我叫做形容佢就係一個突然間有一個好舒服打開俾你休息嘅 moment 咁樣。咁通常我都係用一個咁樣嘅攝影啦，同埋一個當中背後一個感覺啊價值去睇觀察呢樣嘢。咁當時就係咁樣開始咗。咁我又想問下，即係島津研究所你哋啦。咁香港咧，以我所知就應該係200幾個島咁上下啦。咁你哋記唔記得第一個你哋觀察嘅島係啲咩，或者係點解會有呢個開始咧？或者你哋都分享下？可能講下我哋點開始啦。其實呢個研究項目其實都唔係好耐嘅，其實就嚟自喺 Covid 嗰時。咁 Covid 嗰時，即係本身我哋做 design 啦，咁咧Covid 嗰時就開始諗究竟我哋個城市定位啊、城市生活啊，咁人同大自然同城市個連結啊、人與人嘅連結。咁同埋嗰時得閒啲啊嘛，咁就開始想即係研究下個設計項目。咁本身其實好 personal 嘅，即係細個或者其實即係讀書嗰時都中意去啲島度行下嘅，真係齋係行下食下長洲大魚蛋嗰啲啦。咁但係去到嗰時就覺得如果做題目嘅話，不如用呢件事嚟去做啊。同埋即係香港200幾個島啦，其實可能未必即係我都係去到開始做 research 嗰時先揾到呢個即係先知呢個 data 啦。其實呢個好簡單嘅 data，但係即係我哋都係土生土長，但係反而係而家先知。咁就發覺呢個其實喺呢個 context 喺世界各地嚟講，其實
有好多個島嶼或者大自然同城市呢個 contrast 咧，係喺全球嚟講都係其實係好獨一無二嘅。即係就算其他大城市都未必有咁嘅 context。咁所以喺呢個份即係係喺呢個角度睇下，我哋就開始start 呢個 project。咁我哋就開始逐漸去揾啲島啊，我哋去探島啊，同埋做一啲 documentation 嚟去有個 database 咁樣嘅嘢。其實阿志開始嘅時候，我嗰陣時喺去咗倫敦讀書嘅。咁就係正如阿志所講，其實係即係觀察嘅你喺唔同嘅城市度做生活，咁其實你有個落差，你會開始反而了解翻你本身香港。我都係喺香港大啦，不過會認識多咗香港呢個其實佢個地理嘅多樣化啦。咁其實我聽到阿志佢開始有啲項目，即刻都係非常之感興趣。咁嗰陣時阿志係住西貢嗰邊啊嘛，我翻嚟翻香港探屋企人見朋友都試過喺佢嗰邊就留喺佢嗰邊就開始首先接觸即係最近西貢碼頭嗰幾個島啦，有枕頭洲、洋洲、白沙洲呢一隊。咁其實係我哋撐架雙人獨木舟，其實真係好原始、好傻豬咁樣。咁但係就係有呢份初心，佢哋想去探索，我哋就出海咯。即管我哋亦都冇咩特別嘅儀器啊。我哋有部 iPhone Pro Max 咁樣嘅，係好 Pro， 但係就即係簡單嘅即係手攜嘅儀器就已經去探索、去做啲掃描啊。咁其實當我哋同我哋啲朋友分享我哋做緊呢樣嘢，都發現好似好多人都對島呢個話題感興趣，都令我哋即係思考翻點解咧？咁其實我覺得島作為一個地理一個存在咁樣，佢哋散落喺海洋當中，咁其實遠離煩囂咁，本身就係有一個未知啦。咁係好似吸引住啲人去探索咁啊！我諗古時啲人已經開始畫圖啊，會造船啊，咁就用唔同嘅設計手法，就係希望去登岸。咁我諗我哋做呢個項目嘅時候，好似將每一個人一個個體可以比喻成一個孤島咁樣。咁但係設計就係正就聯繫咗每個人啊，係搭咗橋，令縮短咗人同人、島同島之間嘅距離。咁係嗰一份想聯繫，想話俾香港人聽啊！我哋其實有咁多個島去可以咁容易接觸得到嘅，咁樣去做落去啦。因為我聽落咧，你哋個觀察咧，起碼都唔孤獨啊，有2個人啊 Kevin Mac 就得一個，佢得一部相機陪佢，咁就，但係我理解到你哋個觀察都係咧，即係 Kevin 你就係去城市度遊走，去行出嚟啦，你哋就係坐船啦，坐住呢個餐艇仔咁樣，即係去觀察呢啲好多唔同嘅島嶼啦。其實我見到你哋做嘅嘢好似好有系統咁樣，即係畫晒好多好複雜嘅圖啦。其實你哋係用啲咩方法將你哋嗰個觀察係梳理嘅咧？咁好 OK， 再照你啊。好，你想我講先定你講先啊 ？OK， 其實因為我哋本身建築師 background 咧，好多時我哋可能處理問題都可能都會偏向理性啲先嘅，即係即使一啲 emotional 啦，即係呢個其實可能島嶼本身係自己私心啦、喜愛嘅事情啦，咁但係我哋都會冷靜落嚟，咁就想即係用一啲理性嘅工具或者一啲我哋學識嘅工具嚟做一啲分析嘅。咁其實島呢件事咧，我哋一開始其實我諗覺得 documentation 好緊要嘅，因為其實我哋初頭其實嘗試喺網上 search 啲島嘅資料啦，咁發覺係有好多人做過，其實好多唔同嘅 party 或者 organisation 係做過島呢個題目嘅，但係好多時都係啲 information 都係可能某幾個島啊，或者某幾個古仔啊，因為個島其實太多，我相信係冇乜人係可以真係全部島都好理解得好清楚、好熟咁樣。咁所以其實我哋就用咗我哋覺得一個 database 一個 collection 係一件我哋緊要嘅嘢，所以我哋一開始就將咗，其實我哋而家仲做緊，就係首先 collect 晒200幾個島嘅一啲基本資料，一個圖鑑，佢哋個形狀，佢哋個大細咁樣啦，同埋我哋又做一啲島嶼嘅分類，咁啊，例如唔同嘅島有唔同嘅叫做特色啦，或者佢哋有唔同嘅發展嘅歷史或者形狀啦。咁另外我哋用建築師嘅角度，即係回應翻頭先，即係觀察係咩？其實就係因為我哋係建築師，所以我哋就好多時就用翻我哋自己
嘅角度嚟去睇一睇件事先。咁究竟因為島不嬲就係一個好自然嘅，即係冇人嘅地方。咁但係其實建築同自然嘅，如果我哋用呢兩樣嚟睇島嚟，究竟可能即係右邊嗰張圖咧，紅色嗰啲點咧，就係其實一啲喺島上邊嘅一啲building 嘅 cluster 咁樣。咁佢哋嘅聚集形式同埋佢個島本身嘅形狀同埋個點解會 form 到一個 village 或者一個 community， 其實都係有關嘅。咁呢樣嘢就係即係我哋用嘅工具嚟。咁再後邊係啦。咁另外我哋呢個就係我哋嘗試就排咗將個島咧，香港200幾個島由細至大。咁排落就覺得都係幾有趣嘅，即係其實好多島都係好細個，即係你對比大嶼山、香港島嘅，即係我哋而家都喺個島度啊嘛。咁但係其實好多都係啲細嘅島。咁所以其實你講我哋點樣用啲方法，其實除咗我哋真係親身探島之外咧，我哋都會其實坐喺個電腦度對住喺度望住啲 cat 啊，或者望住啲 data 咁樣喺度不斷咁排啊，不斷咁做。咁係咧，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方法。係咁。其實坊間政府都係有唔同嘅資料庫可以攞到嘅資料，我哋其實做嘅嘢都係攞翻嚟，但係做data 已經有啦，但係最重要係即係去揾翻我哋係點樣可以利用呢啲數據咧。咁呢個其實排序呢個唔係話好點樣高端嘅一個做法，但係其實已經開始等我哋係有個概念，原來係有咁多個先啦，或者佢哋個比例啊、人口或者建設嘅分佈啊。咁講翻一啲。我想跳一跳翻去可能因為其實我哋觀察香港嘅島嶼之餘，其實我哋會做一啲唔同嘅資料搜集同研究，其實都係我哋去認識其他島嘅一啲typology 一啲 context 嘅方法。咁唔知大家知唔知呢個係太平洋有3大島群啦？咁有呢個 Polynesia 有Micronesia 同埋呢個 Melanesia。咁其實呢啲係好多都係島國嚟嘅，有好多群島咁樣。咁我哋其中一個切入點，其實我哋而家當然就有好多衛星導航啊，啲 digital 嘅地圖去幫助我哋去導航啦。咁其實當時我哋古人佢哋係點樣利用觀察喺海上面導航嘅咧？咁我哋做呢個 research，咁佢哋其實有好多方法，即係唔需要 iPhone 在手。咁譬如圖片見到呢個係叫做白燕鷗啦，佢係鷗科類嘅一種。咁佢哋會日間去出海去捉魚食。咁如果嗰啲人係想去揾陸地嘅話咧，咁日間就會逆佢哋嘅飛行嘅航線去揾陸地啦。夜晚就跟住佢哋一齊翻個島咁樣。咁另外又會觀星啦，即係。大家知道有唔同星座啊，唔同嘅行星，佢哋有跟佢哋嘅軌跡嘅移動。我又唔係話專家好清楚啦，但係佢哋係利用係啦唔同軌跡，知道佢哋嘅定位，透過觀察同埋一啲好深刻嘅記憶，佢哋會幫助佢哋去定位同導航。咁如果係天陰嘅時候睇唔到星，咁可能佢亦都會有去睇浪嘅。咁呢個長浪咁就有啲特別嘅，佢唔同話海浪咁樣，唔係一個局部風浪因為風而成嘅浪啦，係一啲比較氣候系統所造成一啲深層深水啲嘅海浪，咁係可能係好遠咁樣去傳播過嚟嘅。咁變咗古人就係利用睇到呢啲佢哋嘅浪嘅一啲 pattern 啦，開始去 map 翻佢哋喺呢個海洋上面嘅模式。咁佢哋見到左邊呢個圖咧，其實佢就係用咗一啲椰子葉嘅一啲骨幹嘅地方去紮成一個咁樣嘅圖案。咁之間咧，佢又會放咗一啲貝殼啊或者石頭去代表每一個島。咁開始就係有翻一個概念。咁其實如果同我哋喺一個現代衛星一個圖片去比較，其實佢哋做嘅方法已經係相當準確㗎啦。咁如果喺咁古人就當然用呢啲觀察嘅方法去求生啦。咁時至今日，我哋開始做嘅嘢係有咗數碼化、電子化，我哋就希望係用翻一啲我跳一跳啊！用翻一啲類似一啲係科技嘅手法去做一啲掃描啦。咁其實我哋iPhone 咧，其實有一個 LiDAR 技術，其實係有一次叫做
light detection and ranging 嘅，就係用呢啲光去射出嚟，又接收翻嚟，去用嚟測度個距離嘅。咁我哋iPhone 都有，咁係佢哋幫佢哋係做對焦啦。咁我哋探索嘅時候啊，睇到去到其實有唔同嘅物件，可能平時會覺得平平無奇咁，但係我哋喺探索嘅時候就會發現好多新奇嘅嘢。咁譬如有唔同嘅石頭啊，咁一啲呢個其實係乾咗嘅啲珊瑚啦，咁可能飄咗上岸。咁但係好多呢啲收唔到，我哋想帶翻屋企都帶唔到，唔想破壞自然生態，但係就會用呢個方法去記錄低，咁日後可能有其他用途可以再複製，因為我哋收咗個 3D 嘅數據。咁我哋呢個其實一直係做緊嘅實地考察嘅一個研究之一啦。咁再用一個講故事嘅方法，由淺入深咁去介紹翻香港嘅一啲地質面貌啊，佢哋火山岩嘅一啲背景啊。咁有時候都會遇到一啲奇怪嘅東西，我哋唔知佢哋背景歷史係點樣嘅。譬如呢個係喺西貢海洋洲嘅一間怪屋咁樣。咁當然真係翻查唔到佢哋嘅背景資料。咁我哋去探索嘅時候，其實都好多問號。咁啊見到入邊其實係有啲潛水用品，有啲氧氣筒咁樣，唔知係咪潛水人員用嚟做補給站咁樣。但係就呢啲問號，正正就係我哋會去探索嘅一啲小樂趣咁樣咯，會發現好多問號啦。另外呢個有個係沉船啦，咁我哋同阿志咁樣去撐住架獨木舟，其實都係圍住個圈咁樣去掃描。咁其實係一個好 human scale 嘅方法去觀察嘅。咁希望將有時一啲比較大型啲嘅呢個係白沙洲一個其中一邊懸崖嘅海岸咁樣，但係都係用一個一步一步去掃描嘅方法去記錄低咯。如果好 literal 咁樣問咧，即係譬如呢一節咧，咁你拎住個電話或者 iPad 去 scan，咁成個過程咁樣要幾耐？其實即係 roughly。我諗呢個我哋都 scan 咗半個鐘。係，因為始終我哋真係拿住個機，唔似得航拍咁樣，你可以企喺度，你係上落有得控制。咁我哋要親自真去有少少，有時要攀山涉水咁樣。去係掃描咯。其實呢個白沙洲有幾大？我想知半個鐘係行咁樣定係？我哋有個係啊，呢個係白沙洲嗰個外形。咁其實中間呢個部分係潮漲嘅時候會浸住嘅，所以叫做係連島沙洲咁樣，一個大白沙洲，一個小白沙洲。咁我哋 scan 呢個邊緣其實係呢個位置度啦。我記得，我諗呢一度應該係200米左右，有冇咁多咧？100米啦，我諗冇200米係。咁我哋想掃描得仔細啲，可能都係要半個鐘，即係100米唔算好多，但係上落咁樣。即係我聽落咧，你哋就又會撐船啦，又要咁樣爬上呢啲好似好尖嘅石頭上面去記錄呢啲嘅風景啦，呢啲嘅石頭嘅面貌啦，好似係用生命去觀察咁。其實你哋有冇啲好難忘或者好有趣嘅分享，或者係經歷可以同大家分享？其實應該唔止半個鐘嘅，我記得，因為其實好似例如呢個叫做我哋叫做峭壁啦，其實遠睇其實唔覺嘅。我唔知你哋有冇去過西貢啦，即係你遠睇其實個島其實都好細嘅啫，即係你都係你會見到可能佢有個少少嘅懸崖仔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好似呢個位咧，因為其實我哋嘅做法咧係一個人撐住個艇，跟住一個人就掟去上個岸嗰度，跟住掟去上岸嗰個就喺度爬嗰啲石就喺度 scan 㗎啦。咁你其實即係可能有啲，同埋我哋係建築師嚟嘅啫嘛，我哋唔係攀石㗎嘛。咁呢啲其實係本身可能有啲係做攀石或者捆開喺島上捆開邊嘅人，可能就覺得應該都係輕騎嘢嚟嘅。咁但係我哋就對我哋即係可能生命作賭注嘅，因為有時啲石其實 let's say 係可能唔係好大，即係其實好似呢個 scan 嘅嘢啦。咁其實可能佢 turn out 最高個點可能都係可能同呢度差唔多高，咁啊4-5米咁左右啦。但係你講4-5米，我哋跌落嚟，即係其實已經會死㗎咯。即係你就咁睇係爬上去就爬到嘅，咁但係跌落嚟會死。咁有時我哋可能會同呢位講聲，呢度
好似要爬喎咁樣啦，跟住佢又話好似爬到喎，跟住我就話跌落嚟應該會死喎咁樣係啊咁樣，但係同埋嗰位係我哋可能去完好多時之後就即係去到嗰位翻唔到轉頭噶嘛，即係我哋喺嗰度就只要繼續行咁個 touch wood 就未有事咁樣咯，咁呢個係啦，所以都艱辛，同埋其實成個雖然你可能去到係 scan 就可能係即係嗰段時間唔係好長，但係其實我哋之前 preparation 啊或者要去揾個島，同埋好多時因為島好遠啊，即係可以有少少分享好快咁樣啦，咁就係即係我近期咧就呢位去英國噶嘛，咁咧我就喺香港度，咁我暑假咁10月唔係都唔係暑假，10月就上個月啦，前個月係啦，就過去揾佢，咁我哋就諗住做一個 project 就係比較翻香港同埋英國有咩島係同一個名嘅，咁係啦，咁我哋就即係呢個叫做 beginning 咧一個 project，咁就發覺其實即係發覺其實唔係好多島個名係相同嘅，咁其實唔知點解，唔係初頭唔知點解啦，跟住只有一個叫 Green Island 同一個 Round Island 嘅喺香港同埋英國都有，咁因為香港好多島咧都係個命名咧都係跟去翻啲島嘅形狀，可能以前係英國政府嗰時喺殖民地嗰時啊，就係去嗰啲啲名係佢冇去好有系統咁幫啲島改名，反而啲島嘅名可能就啲漁民啊、水上人啊，咁佢見到佢個形狀，例如平嘅就叫平洲啦，長就叫做長洲啦，即係好直觀嘅。咁但係咧就英國嗰邊嗰啲島咧，好多島我諗係因為嗰啲島係屬於一啲有錢人、一啲伯爵或者一啲有錢人買咗，咁佢哋就以佢哋命名嘅。咁我就係啦，但係拉完咗，咁我講過一個困難就係我哋就揾到個島叫做 Green Island， 咁但係都係叫 Green Island， 咁就諗住去啦。咁個故事都有趣嘅，揾晒個 research 故事。香港個島嘅 Green Island 咧就係而家其實喺堅尼地城對面出邊嘅啫，就係以前嘅越南船民羈留所，而家係一個水警基地咁樣啦。嗰邊嗰個Green Island 咧就係以前係俾個有錢人買咗做個度假屋，跟住之後就打個官司話唔可以 develop， 就轉咗做 Agent O， 跟住就再轉翻買翻俾有錢人。咁我哋諗住去啦，咁我哋千里迢迢諗住去，咁搭個車由倫敦2個鐘咁去到，一去到咧去到碼頭咧，發覺個船咧因為嗰10月咧就唔再開㗎啦，咁咧係啦，咁就睇唔到啦，即係我睇到嘅影到張相係好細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做呢個 project 嗰時好多時即係做咗好多時間，花好多心機去睇啦，跟住同埋係網上係即係佢有啲資料，但係佢唔齊全，要去到先再問咁樣嘅，咁所以就係會呢啲我覺得都係比起生命嘅作島住可能仲困難咯，我覺得係啊。呢個島住都好大，但我突然間想問下咧，點解你哋唔用航拍機要爬上去？其實有咩分別㗎？航拍機都可以，但係佢就係啦。但係因為我哋而家要係用緊 LiDAR 個技術個掃描嗰個原個方法差唔多嘅，但係個原理唔同咧。我哋可以拍條片咁就會係 photogrammetry 用 pixel base 嘅方法去再將嗰啲影像去拼埋一齊。但係用 LiDAR 嘅話就係真係係但係點講咧？係現場咁樣去掃描每一點咯。即係如果我而家係去掃描嘅，佢會 map 到嗰個高低落差，每一點嗰個坐標係點，咁就會準確啲嘅，就出嚟個影像。同埋可能第一我哋冇錢啦，即係有冇拉大機拍一個航拍機係好貴嘅，同埋政府就有嘅，即係我哋有啲 data 就係喺政府攞出嚟，但係因為佢嗰啲就好高空咧，佢個 pixelation 就唔係好高。咁第二方面，我覺得都有好處嘅，即係你用航拍機去睇咧，就好似好遠觀。咁同埋我哋真係去揾嗰件事，或者去到個島去理解嗰件事，我覺得係有唔同嘅，即係可能你影相遠拍，同埋你真係去嗰個現場拍，都有嗰個感受，或者你發現嘅有唔同咁樣。係。生命係最寶貴嘅。係啊，我哋知㗎，會買保險㗎啦。咁我又想問阿 Kevin 啦，咁你又用咩方法？因為我見佢哋用嘅方法就係去坐船啦，你係點咧？其實相機你係菲林機或者數碼相機你都用㗎嘛？係嘅，跳一跳翻去前邊。我啱啱喺度一路聽佢哋講咧，其實我覺得有一樣嘢係好重要，就係啱啱最後講要行嗰樣嘢啦。即係其實始終親身去觀察同埋遙距觀察，或者係攞到一啲現有嘅data 去觀察咧，係好唔同嘅。
因為始終有一啲感覺啦，係要現場先感覺到啦。即係譬如我會想像緊佢哋去到某一啲泥土嘅觸感啦，其實可能係好唔同。即係喺張相未必睇得到呢一啲咁樣嘅記錄嘅嘢咯。即係可能去到嗰一下，你係踩落係好鬆嘅嗰個好軟嘅，同埋好硬嘅嘢。可能暫時都係未記錄到，但係你哋起碼親身知道有呢一樣咁樣嘅經歷先喺嗰個位，咁係好唔同咯，係啦。咁我自己就有係另一樣 contrast 就我覺得好有趣嘅就係我就講緊係一啲喺熱鬧嘅城市嘅環境嘅觀察啦，咁同你哋嗰個喺一啲比較未知，即係好少人去嘅一啲偏遠嘅地方嘅觀察好唔同嘅，因為你哋可能係多一啲新嘅 discovery 或者去記錄咁樣咯。咁我其實我習慣喺城市入邊嘅觀察，我會有一個 point，我成日都要 remind 自己咧，就係城市係好多人日日都經過嘅地方嚟㗎啦。咁大家對呢啲地方都好多既有嘅印象，或者係都覺得習以為常而開始悶啦。咁究竟我嘅觀察係有啲咩意義咧？咁我會不斷咁問翻自己，我係其實觀察緊呢啲日日經過嘅嘢有啲咩特別之處咧？咁譬如其實我有一個系列咧，就可能比較容易解釋呢樣嘢啦。咁呢一棟 building 咧，其實係喺東區啦。咁其實比較成日都會見到嘅一個地方嚟㗎啦，因為好多人都會影一啲呢啲我哋叫做怪獸大廈咁樣嘅外牆嘅而家。咁但係我喺影呢張相嘅時候都比較早期啲啦，即係冇而家話個個拎住部相機電話都去post IG 嘅年代啦。咁比較早。咁嗰陣我其實開始去影嘅時候，就已經覺得我唔可以再一路 follow 一啲叫做 social media trend 去影一啲一樣嘅嘢。咁我就影呢啲叫做大廈嘅立面嘅時候咧，就諗緊有冇一啲 moment 係發掘到啲新嘅視覺或者價值嘅。咁呢張如果我哋再近睇啦，其實都會睇到嗰個光嗰個打落去棟樓咧，係有同直接嘅陽光打落去有少少唔同啦。咁可能大家有多少少即係觀察嘅經驗啊，或者喺城市入邊睇到呢啲光嘅時候，可能留意到點樣有呢一種光咧？其實就係喺對面嗰棟大廈，如果佢係有玻璃嘅，然後打翻即係反射啦，打翻落去另一邊嘅大廈嘅時候咧，就會有呢個效果啦。即係見到係每一個形、每一個光咧，其實係有少少對面嗰棟樓嘅窗嘅形狀咁樣打翻落嚟嘅。咁其實呢樣嘢其實視覺上好似都幾靚啦。咁但係其實背後有啲咩意義咧？咁我其實成日觀察香港嘅城市嘅時候，就發覺好多大廈咧唔係成日有一個直接嘅日光啦。咁如果我哋係做城市規劃啊，作為一個 architect 有時做 design 嘅時候咧，都知道其實香港嘅住宅咧唔一定要有直接嘅光射到入嚟嘅。咁意思即係咧，其實我哋如果對面有一棟樓係好高嘅，我向住佢起一個living room 一個 bedroom 嘅時候咧係合法嘅。咁但係有一啲國家咧其實係唔合法嘅。咁甚至係喺內地，我哋嗰陣都會有做過一啲 project 咧。咁我哋去擺嗰個單位嘅時候咧，一定要睇到對面有冇嘢擋住嗰個直接嘅日光啦。如果有嘅時候咧，其實係嗰個位係唔可以做一個單位。咁呢一樣嘢其實係一個提升生活質素嘅一個背後嘅一個咁嘅理念嚟嘅。咁但係喺香港一個咁逼嘅城市狀況入邊咧，其實好多時呢樣都係好 luxurious， 即係未必擁有嘅一樣嘢。咁我就覺得呢個反射嘅光咧，其實喺香港嘅城市環境咧係好有趣嘅。即係雖然佢未必有一個直接嘅日光，但係原來對面嗰棟樓反射過嚟嘅光其實都係已經唔錯啦咁樣。咁我就記錄咗一啲咁樣嘅 pattern。咁就都係唔同嘅區都會有啲咁嘅 pattern 咯。咁慢慢就有一個系列咁樣咯。咁我
城市攝影通常都係一個咁樣嘅理念咯，諗咗一個題目或者特別嘅觀察角度先咁樣。係，咁我想問下你咧，因為嗰個日照嘅方向，即係可能唔同嘅季節啦，都可能嗰個角度或者係可能佢咁啱啲光就唔係射咗呢棟樓，去咗隔離嗰條街。咁你嘅觀察會唔會其實都要去好多次先至，或者係唔同嘅時分去先至可以有留意到呢啲嘅細節咧？會啊，有啲係會成年都見到佢唔光或者日日都好曬都有嘅，然後我就不斷咁翻去咯，係啊。咁我記得你有張相咧，應該係咪東海大廈嗰張相片啊？即係你得獎嗰張。係啦，呢張相我都想問你係等待咗幾耐去捕捉呢個光咧？嗰次就好好彩嘅，因為有時都真係要講運氣或者係少少大概我會 plan 少少啦，因為去之前如果我係特別去記錄一啲 project 嘅時候，我都會做少少 research 先睇下個陽光啊，或者係喺個 Google Maps study 咗附近有冇一啲大廈擋住咗，令到我影親可能都黑嘅咁樣。咁我嗰次其實為咗呢個其實係一個建築記錄嘅 project 啦，咁詳細就唔講啦。咁但係研究緊香港嘅10幾20幾棟嘅粗獷建築物啦。咁當時我要去記錄呢一棟工廠大廈啦，東海工廠大廈嘅時候咧，就發覺嗰陣成日都係一個，即係佢嘅建築面咧，成日都係俾對面遮住咗。咁我去到嘅時候就已經係一個斜陽嘅一個4、5點啦嘅時間。咁好彩我就行咗一個圈之後揾咗一個位咧，就原來喺對面嘅兩棟大廈中間有一個走廊。咁其實嗰條走廊都好窄嘅，咁但係嗰個日光嗰個角度就啱啱好長咁樣照穿咗呢個走廊就射到落去個大廈。咁亦都 highlight 咗我哋嗰陣做 research 想 highlight 嘅一啲嘢，因為嗰個粗獷建築嘅一啲特別嘅 feature 咧，其實就係講緊一啲突出嘅建構嘅部件啦，即係其實呢啲柱啊、橫梁咧。喺粗獷建築入邊，佢係會專登去外露出嚟嘅，咁令到佢嗰個expression 啦，係誇張少少啦。咁當時嗰個光就正係打咗喺呢度，咁我亦都呼應咗我平時嘅一啲相嘅系列咁樣去 document 咗呢張相咯。咁我見咧，即係香港島主研究所你哋同埋街招咧，Kevin 啦，你都係即係好有系統咁去進行一啲嘅記錄啊，即係大大小小嘅島嶼去記錄啦，或者係你會有一個嘅題目啦，你好想影某一類型嘅光線，或者係某一類型嘅建築，或者可能一啲嘅招牌，咁你就去記錄低佢啦。咁有系統化嘅一啲記錄，其實可能有一日即係都會有盡頭嘅一日啦，即係好多人都會問我即係拍攝嘅時候幾時題材會枯竭咁樣。咁我想問下你哋嗰個觀察會唔會有一日香港200幾個島嶼，你哋研究完或者係係啦，我想你哋分享下，即係會唔會有窮盡嘅一日咧？我諗我哋 so far 係探索咗50幾個、60個度啦，咁260個係可以去晒嘅，但係我諗真係要窮一生咁樣先去得晒。而我哋每次去都會記錄咁多嘢，又會事前做資料搜集咁。但係有一樣我覺得有趣嘅係島本身係一個好動態嘅嘢，其實真係好似一個生物。我哋做研究嘅時候，亦都有發現我可能跳一跳去，我哋做一個資料搜集一個圖鑑嘅時候咧。唔好意思啊，跳一跳。呢個就係我哋由政府一啲航拍資料數據所攞翻嚟㗎啦。我哋之後再做一啲視覺化嘅處理。咁我哋做一個圖鑑嘅時候，咁其實發現每一個島，我覺得最有特色嘅就係佢哋嗰個即係奇形怪狀、唔同嘅好似一個生物，好似顯微鏡、阿米巴變形蟲咁樣一個生物咁樣嘅姿態。所以加上佢嘅潮漲潮退咁樣，其實永遠都係有改變嘅。我哋每次去亦都係可能上星期打完風，咁今次嚟到又有新嘅嘢。可能邊度甩咗一忽，邊度吹咗個隔離公園有啲
長凳唔 belong to 嗰個島嘅，但係係咯，都會不停有變化咯。每次去都會係咯，探索到見到新嘅嘢咯。咁但係就希望如果係一個花咁多時間嘅功夫，希望之後係可能凝聚到大家都係有興趣去探索香港嘅人啦，可以一齊去出海，一齊去記錄低咁啊。未來希望做到一個電子嘅資料庫一個平台去共享嘅，係有基本嘅資料之餘，係大家可能去完探索，亦都可以分享翻佢哋當日一啲所見所聞啊，見到一啲得意嘢又擺上去，可以分享嘅平台咁樣咯。咁所以係應該係長做長有嘅，希望係嘅。咁 Kevin 咧，你又點樣去延續你呢一個嘅城市觀察？我可以跳咗我去另一個嘅題目啦，因為係啦，曉雯即係啱啱一開始都有介紹，我係除咗做攝影啦，咁都會做一個街招嘅保育嘅 group 嘅。咁其實我哋係研究緊香港嘅招牌文化啦，同埋講緊係一個以前嘅招牌文化，亦都係點樣去推廣到去未來咁樣用啦。咁其實呢一樣嘢真係好似你啱啱問咁樣，即係有譬如某一啲 topic 咧，你繼續去研究嘅時候，嗰個過程佢係會枯竭嘅，即係佢係真係會變化得好大啦。特別係招牌文化啦。咁我哋當時其實開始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咧，個招牌嘅街景係已經消失咗差唔多90%㗎啦。咁講緊呢張相其實係15年至到16年，咁當中只係過咗1個月嘅啫。咁佢就由左邊嗰張相變咗右邊嗰張相個情況。咁我哋見到呢樣嘢係改變得好快嘅。咁淨係去做一個記錄咧，已經係唔足夠啦。咁所以我哋慢慢即係我講緊我哋就因為呢個 project 我就有 partner 啦，有拍檔同我分擔啦。咁我同阿 Ken 就開始即係睇下點樣去即係延續呢一個招牌文化啦。咁我哋就開始做一啲行動上邊嘅嘢啦。咁除咗係有時去啲鋪頭拆招牌落嚟嘅時候，去做一個保育啦、保留嘅工作啦。咁然後就去再諗一啲展覽設計嘅形式，去將呢個文化繼續推廣去未來。咁啱啱嗰2年嘅 Detour 其實都係因為呢個 project 去有一啲新嘅睇法咯，係啊。咁我都想問一問啦，即係譬如你哋將來啲咩願景啦？到咗研究所有冇諗過喺啲島上面有啲嘅 installation 或者有啲嘅 artwork 可以同大家可以分享到㗎？同埋都回應翻頭先，其實我諗其實我哋逐漸越嚟觀察得越耐啦，我哋通常係就會發覺越嚟越多嘢可以去觀察，即係越嚟越觀察越深入。咁我哋可能首先個範圍可能大咗，就可能除咗香港嘅島，外國嘅即係英國嘅島，我哋都會做 research 啦。咁所以我覺得可能枯竭嘅係可能我哋枯竭咗，個題目都未枯竭嘅，即係可能你其實個世界都好多人觀察咗好耐啦，即係你永遠都會有啲新嘅嘢去觀察再研究嘅。咁第二就係去設計嗰度，我哋就係其實我哋都係我哋因為一開始個起始點都係嘅，即係我哋好想喺島度，即係我哋覺得島好靚，好想喺個參與喺呢個 topic 度，即係我哋 designer 就用設計嘅方法啦，即係呢個其中一個起始點嚟嘅。咁所以其實我哋有諗過喺個其實我哋唔係諗，我哋係有2樣嘢設計我哋想做嘅方向。咁第一咧就係我哋會想喺啲島度做一啲藝術裝置啊，一啲設計咧。咁但係我哋另一方面諗啲島本身都好靚，其實你去咗島，咁我哋其實搞咩都可能會搞到去核突，或者令到即係我哋要同大自然比拼係好難嘅，我覺得。咁所以我哋嚟緊嘅設計方向其中一種就係用一啲少啲對呢個對大自然有 impact， 或者用一啲好叫做我哋去到可能做一啲藝術裝置，可能1日2日就可以收翻埋。即係好似唔打攪大自然一個咁嘅説法嚟啦，即係一個儀式感又好，生活感又好啦。咁嚟講去做一啲設計。咁第2樣我哋想做嘅設計其實就係我哋今次 Detour 咧，我哋個展覽其實因為阿 Leo 都講，其實咁多
即係頭先個題目係好大，即係其實要集好多人嘅力量都未必可以做得完咁樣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好想嘅其中一個方法就係我哋想用我哋係一個啟齒點，即係我哋想我哋嘅資料咧喺個資料庫度同大家分享，即係或者講俾大家聽，其實我哋香港係有人，即係有至少我哋或者有其他人咧係做緊呢個題目，咁好想大家可以一齊去做。咁呢個其實都係個設計嚟嘅，即係我哋設計一個展覽去展示 visualize 翻嗰啲大自然嘅 data， 令到將島個自然元素聯繫翻香港嘅人。咁呢個 design 係我哋想做嘅嘢，令到希望可以逐漸會多啲人去一齊去觀察嘢，或者啲資料如果可以共享嘅，咁我哋就唔使做咁多，性命又可以保存，係啦，係啦，係啦，喺 Kelvin 係啦。係，咁我就想即係最後咧都問一問啦，即係兩個單位你哋即係喺觀察前後咧，即係你覺得你個心態上面有啲咩嘅變化咧？即係對城市嗰個理解，或者對人或者社區嗰個連結咧，有冇啲咩前後有啲嘅分別咁樣？Kevin 先。我可能講先啦。咁我諗我都係因為即係其實都好似嘅，即係呢個循環啦，即係不斷咁透過觀察再去問我哋自己，咁我哋其實做咗啲咩咧？去做一啲設計或者行動，去繼續呢件事，繼續去探索呢個題目嘅唔同嘅面向嘅時候，好多時就會接觸到一啲其實本身係可能冇諗過接觸嘅嘢啦，即係例如人嗰方面呢個 factor 係好重要啦。即係我哋可能喺譬如街招個 project 嘅時候，我哋一開始都真係諗住係一啲即係比較物件嘅嘢嚟嘅，即係我哋講緊招牌都可能美學有關啦，或者啲字體書法嘅嘢多啲關係。點知我哋慢慢探索落去嘅時候，其實覺得每一個招牌同嗰個鋪頭嗰個人情嗰個連結咧，其實都係一個好獨特嘅地方咯。我哋都最近今年做咗一個 exhibition，淨係講每一間鋪頭嘅拆招牌落嚟嘅一啲故事咁樣。咁其實慢慢就好似逼自己去接觸咗一啲我哋冇探討過嘅細節啦，或者去嘅角度。咁呢一樣嘢係令我接觸到多好多本身可能我哋工作以外啦，或者我哋一開始嗰個 plan 入邊以外嘅一啲人，同埋去係用咗透過呢啲角度認識咗自己個城市或者本身我哋有興趣嗰個題目好多咯，即係個面向會闊咗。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嗰個我覺得好即係自己都覺得好開心嘅一個結果嚟嘅，係咯。咁島嶼研究所你哋前後即係除咗可能會唔會有啲損傷啊帶嚟有冇啲疤痕或者即係其實對你個內在有啲咩嘅影響咧？疤痕好彩就唔係有幾多，但係可能係內在啲嘅一啲觸動當然都有嘅。咁咧其實我想回應翻頭先 Kevin 嗰張街招前後嗰個，其實我覺得都好震撼，好 powerful。咁其實我都令我諗起，其實係有島都係可能有一日會被淹沒嘅一日。咁可能香港嘅島冇乜面臨呢一個咁比較關鍵嘅危機啦。但係可能另一個危機係填海咁樣。咁我因為之前都研究有睇過，可能因為填海其實香港都已經消失咗可能20到30個島左右。好似屯門嘅老鼠洲啊，咁而家係屯門新市鎮嗰區。咁其實都會做呢個研究嘅時候，個心態其實有少少壓力嘅，就係好似要鬥快咁樣咯。即係喺佢哋消失前又要睇，雖然係啦，即係香港嘅島未必有咁快消失嘅一日啦，但係始終係我自己可能又會經過香港兩邊走咁我都想喺香港嘅時候就盡量記錄越多越好咁樣。咁或者心態上要有個調整，係始終唔係我自己一個人做嘅嘢啦。希望即係覺得香港人其實好多人都會行山，對大自然景觀好有興趣。其實大家都係做緊記錄嘅，只不過係我哋有設計師嘅願景，希望將我哋記錄翻嚟觀察到嘅嘢，再轉化成為一個可能
係另一個轉化變化咗嘅生動啲嘅方法去展示俾觀眾睇。咁希望係可能頭先阿志提過嘅唔同嘅一啲 pop up 類型嘅 installation， 我哋可能喺呢個島放一個 weekend， 咁可能就係 low impact 嘅，咁啊可以即帶走又之後放翻喺第二個島度就可以 island hopping 咁樣好似。咁希望呢個循環係可以延續到落去咯。好啊，咁就咁其實時間咧都去到差唔多嘅時間啦。咁我就都想問一問台下咧，即係你哋有冇啲咩嘅問題咧，係想即係問台上嘅即係嗰啲嘢嘅分享嘉賓？係啦。特別係佢哋嗰個 exhibition 啦，有冇大家睇咗未？定係準備聽完先去睇？喺3樓嗰個嘅位置嘅，咁就係會去到8點鐘咁樣。咁我哋完咗呢個嘅 sharing 都會同大家一齊上去嘅。睇下大家有冇啲咩嘅問題想問，可以舉手咁樣。或者我問先啦，其實咧我聽完之後咧，我想知道咧點樣先至叫做一個島？點樣唔係一嚿石？即係咩 size 先至算係一個島啊？有冇一個定義㗎？其實好似我諗國際啲嘅定義應該係所有四面圍海而係細過一個版圖 continent 嘅就係可以叫做島咯。咁其實我哋做你係咪有嘢報？想知如果我喺香港發現一嚿大石喺個海上面，咁佢即係四面環海，佢又唔會浮動，佢係固定喺個位，咁佢係咪一個島啊？呢個其實係我唔知政府嘅定義係咩咧。咁但係我睇個因為其實我揾過係我揾嘅資料係冇定義嘅。咁但係去個我睇啦，佢點樣歸類一個島，或者我哋去嗰啲咧，其實佢就係睇嗰啲海事圖嘅海事圖咧。總之個 sea map 啦，咁佢就係你喺個潮漲嗰時，佢仲會係有個石浮出去面咧。咁嗰啲咧就有機會歸類為一個島。咁其他可能係啲暗礁，就應該就係唔嚟嘅。唔歸類嘅。咁但係呢個都係暫時我哋睇嗰個 correction 咁嘅分類，就應該係介乎係一個島同唔係一個島之間嘅定義。好，咁我將個時間又交翻俾台下，大家有冇啲咩問題可以問一問佢？即係啦，或者可以係點樣係去探索啊？嗰啲用啲咩 app 啊？用啲咩政府嘅網啊？你頭先提過好多，但係都冇開名嗰啲咧。咁即係啲咩工具，大家係想知嘅都可以問一問佢哋咁。我知你哋唔敢問嘅，所以有呢度係想請教下你咧，有啲島咧就好難去嘅，例如喜靈洲嗰啲咧，因為嗰啲就要 permit 先入得噶嘛。我都係跟公司上過個島一次，唔知你哋點去嘅咧？喜靈洲其實我哋都冇去過，因為其實好多島都係真係好難去嘅。咁我哋暫時去嗰啲都係一係就係揾啲艇架，咁啊就去我哋即係我喺黃竹坑嗰邊啦，咁或者西貢嗰邊咧就問啲艇架可唔可以兜我哋過去啦。咁有啲就係即係我哋自己撐艇過去，咁有啲位咧好似係介乎個島上面係有 permit， 咁但係喜靈洲係戒毒所，咁佢成個島都係冇 permit 或者安全洲你都入唔到，咁嗰啲就深刻未係我哋個研究範圍度，係啦，即係我哋都捨難取易嘅，因為都好多可以做，所以我哋暫時都冇。反而你如果點樣有，反而係調翻轉，可能如果你可以有喺然之後嗰邊嘅入到去，有啲 data 其實反而其實可以同我哋分享，因為即係頭先我都係覺得即係我哋即係其實除咗呢個之外，仲有幾個 partner 嘅，即係幾個 team member 嘅。咁但係其實都係每人都係自己用。講都係用公餘時間嘅就即係用義工咁樣做呢件事嘅。所以如果你話原來你去到喜靈洲嘅有啲 data 嘅，反而可能會唔會有機會可以你去到，或者你幫我哋 scan 啲嘢，咁再 upload 上去翻個 platform 度，咁可能都係一件好事，我覺得咋。以我嘅理解咧，好似香港嘅法例上有啲島咧係接載你去嗰個船家咧，佢接你上島咧，佢係犯法嘅。但係如果你自己游上去咧，係唔犯法嘅。咁佢如果佢離海岸咧某一段距離掉低你，你自己游落去咧，好似係有少少灰色嘅。我唔係好肯定啊，我唔肯定，戴頭盔先。佢講嘅啫，唔係我哋講嘅。台下仲有冇啲咩問題咧？不如你透露下用啲咩 app 去做嗰個 3D 嗰個，我都好想知其實。
哦，你話講 3D scan 嗰個？係啊係啊。我哋都係其實用 iPhone 嗰個 Police Cam 啊，唔知你哋有冇用？係啊，即係佢個好似要俾錢嘅，唔記得咗啦。要俾錢嘅。係要俾錢，因為其實你，所以呢樣嘢其實我哋覺得係有 potential 嘅，因為其實買得起 iPhone 或者 iPad 嘅人係好多嘅，係啦。咁其實你只要買 iPhone Pro 或者 iPad Pro 咧，就通常就有 LiDAR，即係最新好似11、12開始都有呢個 technology 嘅啦。咁呢樣其實你只要 download 個 apps 啊，咁你其實就可以 scan 一啲即係 object 啦。咁但係有啲嘢係 scan 唔到嘅，例如水係 scan 唔到嘅，即係你佢冇個反射啦。或者其實你如果太大嘅嘢咧，即係呢啲好 technical 啦，即係你都唔係好 technical，即係你得太大嘅 scan 咧，佢個 pixelation 就會少咗。咁呢啲都係我哋暫時其實反而你話係咯，我哋遇到個 challenge 係咁樣咯。咁但係我哋都反而我哋希望可能遲啲有機會即係我哋透過一個 exhibition 咧，都好似 connect 咗一啲大學嘅，咁咧大學咁佢哋可能佢哋做即係geography 嗰啲，反而佢哋就有其實有好多嘅，即係有一啲即係工業用或者 archi 用嘅 3D scan 咧，其實係好勁嘅，即係可能你擺一部機咁樣開啦，呢度就 scan 晒。咁但係 so far 反而我哋就話沒有，係啦，係但係頭先嗰個 Polycam 係大家都做到嘅，我深信呢度在場大家人好多人都可以由 iPhone 或者可以做到嘅咁。你哋每一次去嗰個 gear 大約幾重度啊？其實就係你個獨木舟同埋你部 iPad 係咪咁上下嘅啫？係，真係一個防水背囊咁嘅啫，我覺得唔係帶好多嘢。係，有時個人 mobile 啲咧，我覺得一開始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任何嘅觀察都係我自己。體力係好緊要啊！係啊，因為譬如我以前試過有一排係個相機我都拎唔到嘅，因為我有啲即係勞損啦，即係頸同埋腰。咁我有一次去旅行咧，就開始淨係帶電話啦，唔帶相機啦。跟住開始就會睇到多啲嘢咯，即係覺得多啲相添係咪？係啊，因為其實嗰件事 raw 啲啊，同埋直接啲，即係你真係跟住你嘅觸覺去睇嘢，而唔係掛住嗰啲工具嗰啲好 geeky 嘅一啲 technology。咁嗰個 moment 你就會清晰啲，即係我自己咁睇，即係所以一開始我覺得作為一個工具，你哋係揀得好好，即係一個比較簡單啲嘅方法開始。我覺得都啱，即係如果你回應翻個主題咧，觀察，我覺得其實最因為我哋初頭咧係拎多啲嘢去嘅，咁我拎個 backpack 去啦，跟住咧之後我就後悔啦，跟住仲要我嗰次同個女仔去啦咁樣啦，即係係啦，咁佢根本就行2步我已經想翻屋企啦，即係你又遠啦個島度，咁其實然後咧之後就其實逐漸減嘅，即係減咗，跟住最緊要你帶食物，即係反而咧係行到去，即係你講我哋喺 office 度做嘢，可能可以。即係可以做到1日啦，咁你先開始攰啦。其實我哋去島咧，其實朝頭早又要好早起身啦，搭船啦，同埋個體力消耗真係好大。即係你去到做到1-2點咧，已經係餓到去暈嘅。但係個島仲係好多，即係我哋講緊我哋去啲島，而家暫時有啲叫 scan 得比較 complete 嗰啲島咧，個大細都可能係一個大球場咁大嘅咋。即係你其實行，你平時去可能去夜，即係如果去野餐或者你就覺得哇好少好細嘅啫。咁但係其實我哋係講緊。行晒由朝頭早撐架艇過去，去到即係走，即係要夜晚要走啦，即係天黑就走。跟住其實可能做都未必做晒一個大球場嘅邊界喎。咁呢個時候真係好睇我哋嘅體力，咁樣點樣保存體力。同埋我覺得都同埋即係去翻呢個主題啦。即係我唔知現場有冇啲係 designer 或者有做開觀察嘅，我可能都有，所以先會喺度出現。咁我覺得其中一個觀察最簡單。即係我覺得而家啦，就覺得最緊要係容易去做咗第一步先，或者第一、第二、第3步先。即係你諗到一個好複雜嘅嘢，跟住咧其實你係做唔到嘅，或者根本係冇呢個 resource 啊，冇呢個你根本係冇呢個體力、冇呢個能力嘅，咁只會係喺度諗、喺度停住喺度嘅啫。咁所以好似我都好勁認同，係啊，即係一開始簡單啲，起咗步先，即係起咗2-3步就再睇下點咁樣。咁你哋都提到嗰個即係體力嗰個問題個 concern 啦，咁就係亦都有講到嗰個負載嗰個即係嗰個問題啦，即係身上越少負累，咁就可能觀察得越多啦，你行嘅路越多啦，咁都呼應咗我哋今次嘅主題啦，呢個擁有同埋存有即係內在嘅設計，即係咁當我哋去探索嘅時候，我哋少啲外在嘅負累啦。
係啦，咁少啲嘅物類啦，咁反而我哋可能係讓眼睛去觀察多啲，讓眼睛去散步啦，係將好多城市嘅觀察係有啲嘅倒著，其實我哋都冇辦法帶翻屋企好多嘅石頭或者各樣好多嘅風景，我哋冇辦法 own 一個建築物，但我哋就用我哋唔同嘅觀察嘅方法啦，用我哋嘅相機啦，用我哋可能一啲嘅技術啦，將佢流傳喺度，將佢係轉化成自己嘅一啲嘅回憶啦，或者係有系統咁去梳理之後，可以同各位去分享啦。咁亦都係希望大家完咗今日呢一個分享會之後咧，可以去3樓睇一睇佢哋嗰個嘅artwork啦。咁就係陣間就可以跟住佢哋一齊去上面去一個 guided tour 啦。今日嘅分享就到此為止啦，多謝各位。多謝晒，感謝晒。